Hello， 我係嘉嘉，歡迎收睇我哋約一置業頻道啊！今期影片同各位街坊嚟到咗我哋龍崗九龍灣新收咗一套99方嘅3房2廳2衛啊，而且仲要係我哋一線光景單位喎。咁當初呢位業主買呢個 view 都要去到9000幾蚊一方噶啦，而且仲要係我哋嘅靚樓層喎。咁講翻我哋龍崗九龍灣嘅地理位置先，就係臨近我哋嘅城軌站旁嘅，而且樓下亦都比較多嘅商鋪開咗噶啦，而家可以簡單咁滿足我哋嘅日常所需，但係要去到市場或者超市呢，都仲係有少少遠嘅。但係佢個價錢戰勝咗一切，業主報價458000，所以呢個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上去睇睇呢個單位。哇！呢幅山水畫真係無敵啊！睇到我哋嘅光景同埋我哋嘅綿綿不絕嘅山景，而且仲要係咁嘅價錢，性價比真係相當高啊！咁我哋而家就講翻我哋嘅單位先。咁我哋嘅單位呢，就係99方嘅3房2廳2衛啊！咁睇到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客廳嚟嘅，開間大概就係去到咗3.4米到3.6米左右嘅。咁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呢，發展商亦都係預留咗俾我哋放一張2.4米到2.6米左右嘅3人沙發，但係喺我呢個位置，坐喺呢個位置個沙發嘅位置係可以360度無遮擋咁睇晒我哋剛剛嗰幅山水畫嘅景啊，非常之舒服同埋開揚噶。咁簡單咁搭配翻我哋嘅茶几啦，同埋我哋嘅地櫃係非常之舒服噶啦，而且而家睇到嘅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再過嚟呢度啦，就係我哋嘅飯廳。咁我哋個飯廳呢，就係細咗少少，咁亦都係可以搭配我哋一張摺疊嘅圓台，亦都係非常之實用嘅。咁再過嚟呢邊啦，就睇到我哋發展商清一色標配嘅一體到頂鞋櫃，有晒我哋嘅儲物空間㗎啦。咁呢個位置呢，亦都係發展商統一標配嘅實木門，同埋我哋簡單嘅智能密碼鎖。咁再過嚟睇翻我哋嘅廚房啦，咁我哋廚房嘅位置亦都係一字型嘅廚房，簡單咁搭配咗我哋嘅廚房3件套，同埋有我哋淺色系列嘅地櫃同埋吊櫃，有晒我哋足夠嘅儲物空間，可以放下我哋嘅廚餘用品噶啦。重點嘅係我哋呢個生活陽台，亦都係可以360度無死角咁睇晒我哋整個光景啊，視野係非常之開闊同埋非常之舒服噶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再過去睇埋我哋其他嘅休息區。咁我哋而家首先睇翻我哋個工位啦。咁我哋個工位呢，就係發展商簡單咁做咗光濕分離嘅。咁我哋睇我哋第一個房間先，呢個呢，就係我哋嘅陽光房嚟嘅，當時面積係半贈送，咁我就係比較細啲嘅。但係個重點係佢呢個陽光房一樣係360度無遮擋咁睇晒我哋整個光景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再過去睇埋我哋第二間房間啦。咁我哋呢間房間呢，就係大啲，喺我呢個位置可以放一張1.5米嘅雙人床，亦都可以選擇利用埋我哋嘅飄窗做榻米。咁樣呢，空間實用性會更高嘅，可以喺呢邊簡單咁搭配翻一個可移動嘅衣櫃，或者係做一個一體到頂衣櫃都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再睇埋我哋呢個房間出去個 view 先，都係360度無遮擋咁睇晒我哋整個光景，非常之舒服啊！最後再過去睇埋我哋個主人房啦。咁我哋嘅主人房呢，大概就係有15個方左右嘅，衞生間亦都係簡單咁做咗一個光濕分離啦。咁我而家呢個位置係可以放一張1.8米嘅雙人床，同樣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所以亦都係比較闊落嘅。但係個重點亦都喺我哋呢個主人房睇出去嘅視野，都係嗰句360度無遮擋咁睇晒我哋整個光景啊！咁靚個 view， 最後再同大家總結一下呢個單位嘅情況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呢，就係我哋龍崗九龍灣99方嘅3房2廳2衛啊！而且呢個單位係我哋全光景單位，包括我哋嘅生活陽台啦、3間房啦，同埋我哋嘅主陽台都係可以360度無死角咁睇晒我哋整個光景同埋山景嘅。雖然我哋九龍灣呢個地理位置係偏咗少少，但係業主嘅報價係458000，
性價比係相當高嘅。如果想睇房嘅可以隨時聯繫我哋，有街坊想放租或者放售都可以隨時聯繫我哋㗎。今期節目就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忙碌咗大半世，想揾個地方安心養老，但係買樓手續多，裝修又麻煩。放心，若一幫你搞掂，專精客戶需求，流程透明，由你話事，打造專屬夢想之家，鎖匙全包，屋企交俾我哋睇住，專業團隊幫你把關，無後顧之憂。住得有問題，隨時揾我哋。灣區活動、政策福利、生活貼士，第一時間話你知。若一站式安家好易事，由揾樓、裝修到安頓，我哋陪你一步到位。